但我諗係因為個人大咗，我都夠膽講用成熟咗呢個字眼，即係成熟咗、睇化咗。咁人哋講你喂，你唔紅喎，你肥腫難分喎，喂你過氣喎，確實係事實啦。咁我唔會否認嘅喎。咁個問題就係你點樣可以令到呢啲事情改變？即係你點樣去執行？即係點樣你去做翻你以前可以做到嘅嘢？即係呢個先係重點。咁去到你好嗎啦，先至開始發現，咦，冇晒喎，啲人唔見晒喎，咁先至開始叫做明白，哦，原來歌手同埋 fans 中間係需要有一啲尊重，即係開頭真係唔知道究竟點解佢哋會支持我，亦都冇 appreciate 呢樣嘢。咁係你阿媽之後啦，我阿媽開始就開始會多謝或者覺得辛苦佢哋啊，即係山長水遠，可能去邊度唱歌，佢哋會嚟聽啊，要投票，咁佢哋通宵投票或者點樣咁開始先至會感激佢哋，即係因為始終我比我同齡嘅人，我同年嘅人出道嘅人，即係譬如柏豪啊、Jason 啊佢哋，其實數埋埋，我差唔多冇咗，比佢哋少咗4-5年嘅時間出現喺熒幕，出現喺大家嘅眼前。咁又有好多病痛，咁食藥又有副作用，又令到我即係肥腫難分咁樣啦。咁聲帶又冇咗啦。咁又好難去說服人哋，喂，你睇下呢個幾靚仔，唱歌好好聽㗎，兩樣都冇。咁你點樣去做一個歌手咧？咁但唔係喎 Ken， 提翻你先，你後生過佢哋幾歲喎？其實你嗰幾歲其實係你嘅年紀可以後生過佢哋，然之後可以追得上。但係聽歌嘅人唔會咁樣諗，即係聽歌嘅人只會特別係而家，可能甚至乎有啲人係唔係聽歌，係聽人嘅。即係我中意嗰個人，我就永遠聽嗰個人嘅歌。哦，即係粉絲向為先咯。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合理嘅。我冇唔開心嘅。OK， 我純粹真係覺得，真係要追翻啲時間。我唔知自己追唔追到，或者我唔知自己可以點樣去補救呢件事。即係佢付出咗好多嘢喺我度。咁我點可以補救到呢件事咧？即係唯有就係做好我做嘅嘢。好嘅，我哋一人之境播客今日好開心可以請到阿 Ken 洪卓立。Hello， 大家好，我洪卓立 Ken。OK， 咁先同阿 Ken 傾偈啦，因為啱先我哋已經有做過一個訪問喺前面，咁但係依家係嚟到一個比較私人嘅對談環節，所以我想同你講下好多，即係因為你啱先你講咗好多嘢啦，講咗好耐啦，我想你唞一唞先聽我講一講我同你之間嘅故事。係咁樣嘅，我見咁曖昧啊，好曖昧啊！呢個開頭好曖昧啊，就係第一次識阿 Ken 係07年嘅《愛情萬歲》。喂，係《愛情萬歲》。阿 Ken，你記唔記得你嗰個時候飾演嘅一個咩角色？差唔多20年前。我就係記得我熒幕初吻喺嗰套戲嘅，喺嗰套戲出現啫。其他我唔記得咗我叫咩名啊，即係我做咩？我最記得我嘅熒幕初吻係喺嗰套戲發生嘅。初吻嘅對象仲記唔記得？記得係阿 Yumiko。冇錯，我嗰時候係第一次聽你嘅歌，而且係愛冇膽第一次。係跟住你知唔知我嗰個時候第一嘅反應係咩啊？好難估。都搞咩啊？又靚仔又識唱歌咁樣。哇！你呢啲說話。唔係，因為我嗰個時候咧，都係十幾歲啊嘛，讀緊中學嘅時候。係跟住你其實都唔係大我好多啫。咁就所以第一次就見到一個
靚仔哥哥咁樣出演啦，跟住因為 Yumiko 我又好中意喎，其實嗰時候有啲妒忌你，係因為你喺裏邊即係同佢做情侶啊嘛，好笑嘅。你講起我突然間諗起個畫面，係拍嗰場錫嗰場戲咧，因為我第一次拍戲嘛，咁啱啱入行一張白紙啦，咁係我主動錫入去噶嘛。反而係佢避開，跟住等 sorry cut 機 ，sorry 等啊 ，sorry，反而係佢即係唔知佢係未準備好定係怕醜定乜嘢啦，緊張係啦，佢反而仲緊張過我，咁跟住等，跟住過咗即係 cool down 個人30秒咁，跟住先好 roll 機咁，跟住再嚟過咁樣先，我先錫落去，咁其實拍咗一 take 嘅咋，嗰個係我就好記得，因為反而我覺得做咩啊？即係唔通我，因為我係諗好多嘅人嚟嘅，我諗死啦，係咪我即係有咩得罪咗佢啊？或者我之前講錯，又或者點樣佢好憎我，即係要有一個心理準備，跟住先至可以俾我錫咧，咁樣咧，咁即係嗰陣時諗好多呢啲噶嘛。咁當然而家就知道唔係啦，即係因為 friend 咗熟咗，咁就知道即係真係未準備好嗰下咁樣。你啱先話唔記得自己演過嗰個角色係叫咩名，但係大概知道劇情㗎嘛？記得㗎嘛？總之我淨係記得我中意 Yumiko 咁咯。但係就好有膽咯，因為雖然你首歌叫愛冇膽，但係嗰時候好夠膽一個弟弟嘅角色去中意一個姐姐嘅角色㗎嘛。嗰個時候係我記得好似係影相㗎嘛，好似係係啦。咁嗰時候第一次做戲，同埋第一次算，因為嗰部電影咧好得意啊，係同時你哋同期嘅幾位新人一齊拍㗎嘛，同阿 Jason 同埋阿柏豪。咁嗰個時候喺部電影裏邊，你自己係點樣嘅一個心態，或者係好唔好玩咧？嗰個時候成班叫做話後生男仔啊一齊玩。我冇記錯，其實唔係話好多一齊嘅對手戲嘅。我冇記錯，我記得好似唔係話好多，有但係唔係好多。咁但係就好開心嘅，因為你梗有唔使埋位嘅時候㗎嘛。咁就冇啊，即係又同一年新人。因為嗰年我哋即係基本上日對夜對，即係每個 event 其實基本上。每個新人嘅 event 基本上就係我哋嗰班人啦，即係我哋嗰班嗰一年又特別多新人啦，即係我啦、小肥啦、周柏豪、陳柏宇、林峰、Oscar、鍾舒漫、江若琳，即係好多都係嗰一屆嘅。咁跟住嗰陣時嘅新人，比起而家嘅新人係多好多嘢做嘅，即係一日真係可能唔跑8壇10壇嘢都唔出奇嘅。咁就每一日都見到你咯，咁就每一日都係嗰班人咯。咁其實係我覺得係好嘅，即係而家諗翻，而家即係入咗行咁耐，而家諗翻係覺得係開心嘅，即係因為好難有一班傻更更嘅人，可能係我自己係啦嗰陣時，可能好難有一班傻更更嘅人，即係每日都玩，每日都見面咁又。但係又係做緊嘢嘅咁樣，咁特別係我係嗰陣時，因為我其實唔係即係我都有講過，其實我唔係由細到大發明星夢，即係想做呢行嘅人嚟噶嘛，咁就即係乜都冇諗，咁又呢張白紙，咁就日日嚟玩咯，即係日日開工就係玩，就去做一啲未做過嘅嘢，即係做戲啊、唱歌啊、配音啊，即係好多呢啲嘅嘢咯。係啊。OK，突然間夢回19年前，差唔多。哇！我嗰個時候都係讀初中、中學嘅時候，好多畫面我都記得嘅。即係雖然我記性唔好，但係新人嗰年好多畫面都記得嘅。即係第一次 casting，即係新秀。見到吳宇大哥，見到 Manny， 即係就咁樣咯，坐晒喺度，跟住我就喺嗰度唱歌，咁啊跟住即係唱到走晒音嘅，即係因為好驚。我再講一次，點解我要比賽？
好多人都唔知嘅，即係好多人都覺得我係講大話，即係其實我好想做明星啊，即係類似係咁樣。嗰陣時係我阿媽係一度以為我細個以為我係自閉嘅，我係唔出聲嘅，我係完全唔講嘢嘅。咁跟住係無意間同啲同學去唱 K，嗰陣時興唱 K，咁就跟啲同學仔去啊，好似好巴閉咁樣啦咁。咁跟住頭2次我都係淨係去俾錢飲嗰杯凍檸茶，冇唱過歌嘅。咁直到去第3次，我就覺得哇，好似好蝕底喎，即係個個都好似好 high 攞住支咪好唱歌咁我攞嚟試下啦。咁我好記得我第一隻唱嘅歌就係陳奕迅嘅《綿綿》。哦，咁跟住唱完之後，我就叮一聲，突然間，咦，原來唱歌都幾爽嘅喎。咁跟住就發現咗自己中意唱歌。咁其實我中意唱歌嗰件事並唔係中意喺人哋面前唱歌，我係純粹中意唱歌呢一樣嘢。係咁機緣巧合啦，即係有一個唱歌老師，咁就其實而家諗翻咧，即係好老實講，佢都係貪圖我美色嘅咋，貪圖我當時候嘅美色啦。咁因為佢喺冇聽過我唱歌嘅情況之下，佢同我講話，我覺得你有入娛樂圈嘅 potential， 即係嘅潛力，不如你嚟跟我學唱歌啦。哦，係咁樣講嘅。OK，咁你就知道，而家你諗翻就知道，你冇聽過我唱歌，你點知我有潛力咧？係咪？或者你形象咯，你形象俾人嘅感覺有信心咯。即係佢係嚟我學校傳福音啊！即係佢嚟我學校，即係每個禮拜就見到，因為佢又咁啱又金毛啦，染咗頭髮啦。咁我嗰陣時係唔出聲鵪鶉咁樣噶嘛。咁我就淨係每日都放學就打波。都驚嘅喎，見到一個金毛。係啦，就係每一個禮拜5就有一個人有個金毛翹住隻手喺側邊咁樣望住你。係望到實一實，一路望一路打波，一路望一路打波，我就一路睄佢，一路仲喺度喎，點算咧？打唔打好咧？走唔走好咧？跟住我腦諗好多嘢啦，點算咧？一陣間我出門口，佢會唔會即係攔住我？唔知講咩咧？你望仲喺度喎咁好多個禮拜，咁直到有一個禮拜佢無啦啦走過嚟就係同我講呢樣嘢，就係話，我覺得你有潛力，即係睇你打波，但係知你識唱有唱歌嘅潛力，好搞笑喎。係啦，即係而家諗翻你就知咩事啦。個邏輯好奇怪。咁當時我冇諗咁多嘅。咁你細個咁咧就即係傻更更咁，你點知咁多嘢啊？咁跟住就佢話唔使錢，免費教我唱歌。咁我就咁啱又中意咗唱歌啦嗰陣時，咁跟住就諗住去啦。咁但係因為點樣講咧？我住喺上水，香港有個地方叫上水，咁佢咧就要喺銅鑼灣教唱歌，咁嗰個車程你當半個鐘先算啦，你即係當唔好理嗰個車程啦。但係個問題係要車錢，咁我嗰陣時學生嚟嘅啫，我冇錢嘅，冇多餘嘅錢去做呢件事咁。咁我同屋企人講啦。咁我俾屋企人鬧到我黐咗線啦，即係話我發明星夢啦。咁跟住我好記得，我老豆講咗一句：你估你係郭富城？你除衫嚟睇下。即係因為嗰陣時我仲係俾風吹走嘅年代嚟噶嘛，好瘦，即係食極都唔肥。咁然之後郭富城係即係fit 嘅時候嚟噶嘛。你估你係郭富城？除衫嚟睇下咁。學人做明星，發咩明星夢？我即係類似係咁啦。咁我就打消咗呢個念頭啦。咁其實我冇所謂嘅，因為其實我唔係想做明星啊，我係想學唱歌。咁好啦，咁跟住到我中五畢業啦，咁出嚟做嘢啦。咁其實我係做咗8個月左右啦，我冇記錯係8個月左右嘅地產行業。咁係做 sales 定係做 sales 都係鵪鶉噶啦，即係都係頭3個月都係坐喺個 office 度喂，喂你好啊，你個單位有冇？我係咩地產啊？你個單位有冇興趣出租或者即係
放手啊點樣啊咁，跟住就俾人吸線，跟住就打第二個咁樣啦。即我依家最煩嘅最煩嗰啲啦，嗰班人就係其實我曾經做過嘅。係咁然之後，我問翻個老細都好好笑嘅，即係後尾 friend 咗啦。咁跟住佢就問，即係後尾我就問佢，其實你點解會請我嘅？即係你見我個樣都毫無殺傷力同埋毫無說服力啊！即係賣樓、租樓呢啲咁大件事，佢就話因為你個樣冇說服力，唔係，因為你個樣冇殺傷力，佢就話有好多人都會想中意由你呢啲咁嘅樣去帶佢睇樓嘅。哇！喺個房地產行業都係要根據即係 sales 唔同嘅外形去區分佢嘅功能。真係㗎，即係除非你把口好叻，即係我有啲師兄，即係當時我嘅師兄，係我都夠膽講個樣係粗獷、岩巉。你唔信佢係一個地產 sales 嚟嘅，仲係唔沖涼嘅。哇！係有味嘅，咁大鑊，但係佢係成間鋪頭 top sales， OK 最勁嘅，佢教咗我好多嘢嘅，咁好啦，跟住做地產啦，開始有啲錢啦，咁啊，跟住就突然之間諗翻起呢個老師，即係所謂老師，咁跟住我就打俾佢，我話喂，我又想學唱歌，你仲會唔會教我啊？咁跟住佢。話咁你就照嚟啦，咁但係就當然收錢啦，我開始收錢啦。咁又嗰陣時又冇乜特別嘅租交，咁我同即係住屋企，咁又冇咩特別嘅使費，咁就靠住嗰少少嘅糧，咁就開始咗出去學唱歌，咁都。嗰段時間都開心嘅，即係都因為成日唱歌嘛，咁然之後但係佢就 keep 住一件事，就係 keep 住叫我去參加各大唔同嘅比賽，即係咩小型、大型、中型，所有比賽都叫我去，我就一個都唔去，即係因為嗰陣時鵪鶉啦，又驚啦，咁同埋我學唱歌嗰個本質，我唔係想要去證明啲乜嘢或者要入行，即係純粹你唔識游水，但係發現游水好玩喎，中意海灘喎，試下咯，咁就去學游水啦。咁我唔係要去參加奧運啊嘛。咁嗰陣時其實係因為係抱住咁樣嘅心態去學唱歌。咁直到新秀歌唱比賽，即係英皇新秀歌唱比賽。我就有一個諗法，我就係覺得咁大型嘅比賽，咁實有好多勁人啦。我去輸一次翻嚟，你一定唔會煩我啦。我係真係，即係我真係發誓，我係真係咁樣諗。打定輸數，我係打定輸，我係要輸啊！我係直頭要輸。跟住翻嚟你就唔會煩我啦。咁跟住我就去咗比賽。咁就都唔知好唔好彩，咁跟住我就入咗行。OK， 所以如果唔參加嗰場比賽嘅話，依家嘅洪卓立會唔會係地產都係地產佬？我係準備考牌噶啦，準備考牌真係即係做地產噶啦。OK， 咁咪就真係天意弄人，我都唔知啊。即係可能係一個好識唱歌嘅地產佬，會唔會？即係彌敦道，其實嗰個時候係你睇嘅，可能變成嗰陣時都直到去。semi final 係咩？準決賽係咁，我先至同我屋企人講，我話我去咗比賽，你嚟唔嚟睇啊，媽咪？跟住我媽仲話咩比賽啊？唱歌比賽，唱歌比賽，你上台唱歌？我話係啊，跟住佢話佢喺邊度啊？喺鑽石山，咁距離上水都有啲距離嘅。咁跟住佢就話諗下先啦，咁跟住我話有容祖兒嘅，有新 boys 嗰陣時嘅新 boys， 有容祖兒有新 boys 做嘉賓，跟住佢容祖兒，你參加咩比賽啊？咁跟住我話英皇新秀歌唱比賽，
咩嚟㗎？即係我媽都唔知咩嚟嘅。總之跟住我話總唔知係大嘅歌唱比賽咯。咁我入咗16強，咁就會喺鑽石山比賽。咁你嚟睇就嚟睇啦。咁佢真係嚟咗睇啦。咁跟住佢去到啦，發現到好多人啦，即係因為有祖兒有新 boys 嘅 fans 啦。咁跟住我係參賽者啦。咁跟住佢見到個仔上台唱歌，跟住入咗8強。先至知道發現原來呢件事係好大件事嘅。咁跟住我就話8強我要入去電視台比賽，會上電視。上電視？講真定講假？咁跟住我話係真嘅，媽咪，呢個係大比賽嚟嘅。咁跟住佢先至話俾我老豆聽，我老豆聽到就唔會出聲。係啊，就唔講郭富城啦，就唔講啦。係佢因為佢聽到會上電視，同埋我估我而家因為即係老豆我實了解啦。我估佢係預咗我輸嘅，係，所以佢唔出聲。佢諗住等我輸完之後翻嚟啫。嗱，做咩有明星啊？佢一定係咁諗。我覺得佢一定係咁諗。咁點知我贏咗？咁跟住仲要入咗行。咁佢冇嘢好講啦。咁跟住我就簽約啦。咁好快我就即係我好好彩，我比較好彩就係我入咗公司3個月都冇就開始錄音，跟住我亦都係，我都係算係英皇嗰幾年最後一個會有 budget 出埠拍 MV 同埋影 CD cover 嘅人嚟嘅。即係第一隻碟我喺日本。我記得嗰個封面係着一件格仔，我有啲似格仔嘅外套。金澤係咪金澤？唔記得我已經唔記得咗個地方咯，叫咩名？總之去咗日本個地方拍，有櫻花嘅地方拍。頭髮好長嘅嗰個時候。係啦，咁跟住到真係出碟，跟住我阿爸就開始轉態啦。咁佢就開始由鬧變到擔心，佢就覺得唉。究竟個仔搵唔搵到食咧？究竟即係佢知道我冇俾人呃嘅，因為我嗰間公司係容祖兒嘅公司喎。有容祖兒，有過陳奕迅嘅公司喎。咁唔會俾人呃啦。係。咁但係搵唔搵到食咧？咁直到去有一次托賴啦，即係嗰陣時成績都好啦。咁托賴有一次活動佢嚟咗睇，咁見到有好多人，全部都係我啲 fans。咁佢就開始放心啦。就開始知道原來係 work 嘅喎。係即係真係做緊一個歌手喎。係，原來個仔做咗歌手喎。所以其實你屋企人都係一個相對務實少少嘅即係屋企嚟嘅。我屋企係超級典型，冇任何節日，唔會講愛你，唔會溝通，唔會講多一句說話嘅屋企嚟嘅。即係中國傳統家庭。傳統家庭係啊，即係功能性說話啦。喂，燈泡壞咗，整啊。好完噶啦。係就唔會再講其他嘢噶啦。即係咁樣嘅。咁我就即係嗰陣時咧，仲聽翻我媽咪講話，我媽咪咧其實就生我嗰陣時，生到我之後就覺得，生我之前就想，因為我有個哥，咁佢又想生個女，就參加香港小姐。我媽講嘅。OK。因為我媽咧就係校花嚟嘅。我爸咧就係校草嚟嘅。生個女肯定香港小姐啦。咁我哥又都幾靚仔嘅。即係而家就肥佬啦，變咗即係大家，即係佢大我7年，咁都肥佬啦，好正常啦。咁亦都唔係呢行。咁生咗我之後，唔係咁佢生我之前都有啲期望嘅。咁點知生個仔喎，咁就算啦，咁唔緊要啦。咁點知個仔做明星喎。咁佢又覺得開心啦，即係佢唔係貪慕虛榮，純粹係覺得即係一個校花一個校草結合嘅基因唔好嘥啦，係啦，唔好嘥啦，咁都應該可以攞到個香港小姐啊，咁樣，咁就有個咁嘅諗法，都搞笑喎。咁仲有嘢好好笑嘅就係我老豆喺電視度睇我唱歌，
即係喺屋企睇我唱歌，係睇電視，跟住佢仲偷偷地同我媽講，哇，原來我仔唱歌嗱，即係佢個人觀點啊。你老豆講啫，我老豆講咋嚇，佢話，哇，原來我仔唱歌好聽過劉德華喎。跟住我媽靜雞講翻俾我聽。即係典型嘅老豆唔會喺個仔面前讚佢，但係又私底下又其實好自豪、好驕傲嘅。係啦，其實佢哋係既自豪又擔心咯，即係因為冇諗過一個自閉咁滯唔出聲嘅人會走咗去做一個係每日都需要面對咁多人嘅工作。咁就入咗行咯，係咯。OK， 好神奇，好神奇。因為我啱先點解開波就先同你講，即係19年前我對你嘅印象啦，就因為嗰個時候咧，老實我哋班上好多女仔都係你嘅 fans，跟住咧我中意嘅女仔又係你嘅 fans，所以你知唔知？所以你就留意我啦。所以我嗰個時候對你嘅感情非常之複雜，又愛又恨，係又愛又恨。唉，真係點算好咧？即係我追嘅女仔咧，又係你嘅 fans 喎。咁我又要學唱你啲歌，你啲歌早期嗰啲歌我都好識㗎。目前啊，愛冇膽啊，到第二隻碟啊，裏面嗰啲歌我全部都即係都識唱。咁以前喺 K 房會追女仔啊，即係會點紅雀蠟啦，一點就點一列，跟住就首唱俾佢聽，跟住咁咪溝唔到女咯？唔係啊，溝到啊就係，係啊，女朋友嚟嘅，後來就係。但係好搞笑，因為嗰個時候咧，我唔知阿 Ken 你有冇咁嘅感覺啦。你唱嘅即係一開始你公司俾你嘅形象又好，或者係你自己嗰首愛冇膽又好咧，佢係一個怕醜嘅男仔嘅角色噶嘛。咁其實我嗰個時候都係一個咁樣嘅年紀，即係唔係好夠膽去表達中意啊，或者係唔係好夠膽去講一啲好大膽嘅說話。但係你嗰首歌其實係真係好共鳴啊，令到我包括當時身邊所有嘅朋友處於一個青春期，又想講又唔夠膽講。咁有首歌叫《愛冇膽》，咁一出嚟嘅時候我就覺得，哇！呢首歌係完全係中咗我哋嗰個年齡層所有嘅同學嘅心聲。所以其實好多人識你係因為彌敦道啦，但係其實《愛冇膽》我係覺得我對同卓立嘅第一印象就係呢首歌，同埋表白又好啊，後來包括失戀又好啊。失戀你知唔知我用邊首？隔咗冇幾年嘅啫，2年可能，估唔到啊！嗰個時候我哋分手仲要係寫紙仔噶，唔係手機傳短信。太多啦嗰陣時嘅。叫憑什麼愛你？嗰首歌就係因為嗰首歌咧係我生日嘅時候出嘅，跟住嗰個女仔咧就寫一個紙仔俾我，話我哋分手啦咁樣。跟住洪卓立出一首新歌叫憑什麼愛你，幾去聽。即係最後一句好搞笑，即係佢同我講完分手，最後一句就係洪卓立出咗新歌啊，9月9號，憑什麼愛你真係可以搜翻憑什麼愛你係幾時派台嘅，絕對係9月9號，因為係我生日。跟住佢就用呢首歌嚟同我講分手。你諗我嗰個時候幾難忘啊！即係我開始因為你，然之後分手因為你，但係你又嗰個時候唔識我啦。跟住過咗19年之後，我終於可以喺歌手本人面前講呢個故仔，係真係好搞笑嘅。因為你嗰時候嘅好多歌都係代表緊嗰個年紀嘅男仔女仔嘅心聲，我覺得係，即係我唔知你會唔會聽到類似嘅歌迷同你講呢個咁嘅故事？有嘅，但係好坦白講，嗰陣時其實我唔知自己唱乜嘅，即係譬如我冇膽係咪第一隻錄咧？我唔記得咗，因為嗰陣時仲係會出專輯嘅年代，個個都會出專輯年代咁。有10隻歌，咁唔知邊隻歌派台噶嘛？咁就會錄晒，跟住每一隻歌好俾心機咁錄，咁跟住先至揀派台。我唔記得我冇打係咪第一隻啦。咁但係我就係知，其實嗰陣時係唔會理嗰份歌詞講咩噶。即係純粹嚟嘅唱，係咁嘅音咁咪唱咯。咁係錄好耐噶，每一隻歌都，因為我嘅監製係舒文。咁舒文又出咗名嚴啦，即係舒文唔係惡嘅，我好想澄清，我唔知呢個消息喺邊度嚟，即係唔知點解每一個唔識舒文嘅人都會話舒文係一個好惡嘅監製。佢一啲都唔惡，但係佢嚴。嚴嘅地方係佢會想
去到你嘅極限，再擠你少少出嚟。佢就係要你嗰少少。咁所以佢會磨到你，即係磨好耐，磨好耐。可能一句入邊，咁當然可能當時我又自己又唔識唱歌啦。咁錄好耐好耐，其實可能要一個字，唔係一句，可能要一個字剪落去。咁所以加上嗰陣時又一嚿飯啦，細個都有細個，即係係啦，又細個啦，嗰陣19歲錄音啦，即係係咯19、20歲錄音，冇嘅，你完全唔知自己喺度做緊乜嘢，完全唔知隻歌講乜嘢，完全唔知，就算知你都唔知點唱，亦都唔識唱歌。咁就有嗰陣時嗰啲，你而家聽翻，其實咧你好多嗰啲好假嘅哭腔啊，好假嘅感情喺入邊嘅。你唔好再破壞我個濾鏡好唔好啊？冇㗎，即係你我而家聽翻，我係覺得不堪入耳㗎，即係真係嘅，即係嗰陣時係我唔會怪嗰陣時嘅自己嘅，即係因為當初真係唔識唱歌，亦都冇諗過入行，亦都冇諗過點樣消化所有嘢，亦都唔知自己想做乜。咁咪真係去到大病肺積水先停低，先至開始諗究竟自己想做咩啊？有啲咩嘢可以 input 落去啲歌度啊？係真係叫做開竅，叫醒，其實係去到你好嗎呢隻歌先至會掄下啲歌詞啊，其實究竟講咩咧？究竟呢件事係過去咗好耐啊，而家發生緊啊，定係過咗冇耐嘅咧？即係就算我頭先講呢3個時間點都有唔同嘅唱法，咁係你好嗎先至開始去諗究竟啊點樣可以唱得好啲咧？咁嗰陣時我都冇諗住，哇講出嚟都唔順，我嗰陣時都冇諗住要紅啊，即係純粹，但係紅咗噶咯喎，其實已經你好嗎嘅時候仲未紅咩？嗰陣時已經肺積水冧咗啦。OK，嗰陣時先至開始知道原來我順風順水，頭幾年順風順水，係有好多同事幫手，我亦都好彩，即係通常新人嘅第2年係好難行嘅，咁但係我喺第2年我就遇到彌敦道呢隻歌，咁所以令到我一路去啦，咁亦都有很想和你在一起呢套戲，咁又大家又中意，咁所以就叫做嗰陣時好啲啦，很想和你在一起呢套戲，很想和你在一起。咁係真係肺積水停低，跟住先至開始諗究竟自己想做乜嘢，有啲乜嘢可以唱得好啲，咁樣咯。所以其實好得意嘅就係我啱先聽你咁講，我覺得可能你唔知道啱啱出道嘅嗰頭幾年自己唱緊啲乜嘢啦，但係唔知㗎，我唔知啊，因為我今朝起身嘅時候，我都真係會聽翻你第2隻碟嘅歌，我覺得有樣嘢係好難得嘅，就係清潔嗰種感覺咯。即係正如你可能你真係唔識唱歌，或者你唔知道嘅首歌係唱緊乜嘢，但係你唱嘅時候，你就會天然咁帶一種即係只有嗰個年紀先有嘅感覺。即係因為啱先我同你傾偈，你都有講到，可能隨住年紀大啊，大家唱歌即係有多咗閱歷之後，唱嘅歌會唔同。但係的而且確嗰個年紀有佢不可取代嘅魅力喺度。係㗎，所以點解咁多站我都唔唱我冇膽咧？即係你諗下，我而家就嚟40啦，都30幾啦已經。我點樣去扮一個10幾歲嘅僆仔，好怕醜咁樣，佢唔敢表白啊？即係我要用咩心態去做呢件事？我就算真係去有套戲要我去做呢件事，我都唔似啦。即係所以咁多場我都冇去擺呢隻歌落去嘅原因就係，我覺得我唔再適合唱呢啲嘢。咁但係又而家又會諗，會唔會可以喺編曲上冇錯改變一啲嘢，去令到佢變得合理少少咧？即係嗰份詞擺喺而家嘅洪卓立身上，點都講唔通噶啦。咁但係會唔會有編曲可以令到大家覺得近翻少少，而因為唔係淨係你嘅，
即係都有朋友話，唱我冇膽啦，即係我由你第一隻歌我已經中意你噶啦，即係唱我冇膽啦，但係我每一場都冇唱啦。咁有諗緊嘅，係咁就睇下嚟緊點樣搞咯，即係咯。其實好得意啊，因為你如果換個編曲嘅話，即係因為呢首歌嘅歌詞我都覺得幾得意嘅，即係誰會夠膽現在公開請你揀，其實好適合依家嘅戀愛觀啊！即係依家可能過咗20年之後，大家再聽翻呢首歌，可能會覺得都幾新潮喎呢種戀愛觀，或者同埋嗰啲歌其實咧，大家聽落去好似冇乜嘢，即係輕輕鬆鬆，即係 jazz 咁樣樣，但係其實嗰個歌好難唱噶，即係其實嗰隻歌係又係嗰啲聽落去好似好容易，但係你一自己唱你就知瀨嘢嗰啲啦。係，即係有朋友都有同我講翻嘅就係，點嗰個人冇事啊，點嘅歌嗰個人冇事噶，唱嗰個人有事啫嘛。即係有咁樣樣嘅，而且佢 jazz 又有啲節奏上面嘅，即係你拍子要捉得好準啦。嗰首歌其實幾難嘅，我唱過，因為即係其實係嗰啲歌係難唱嘅。係咁，所以一嚟難唱啦，二嚟唔啱，我覺得唔啱而家嘅我去做呢件事，所以解答大家嘅問題啦。就係點解冇唱呢個歌，就係因為咁。好嘅，咁因為Ken 就係。啱先講過啦，我嘅即係初戀，即係真係初戀，真正意義上嘅初戀就係因為你嘅兩隻歌啦。雖然可能你嗰個時候都覺得自己唔知唱緊乜嘢，但係的而且確佢就係好專屬喺嗰個年代嘅大家中意嘅你，或者係中意你嘅作品。咁到下一個階段啦，咁我自己好中意嘅，啱先譬如話你講你好嗎嘅時候，因為我記得我第一次聽呢首歌係真係你派台嘅時候，個 DJ 會介紹，然之後佢會講啊，唱咗新歌你好嗎？跟住你嗰時候我係第一次會感受到，你係真係同我講緊一個故仔，因為佢嘅歌詞都好似問候，即係朋友之間嘅問候，你好嗎？3個字咁樣。咁我唔知道，即係可能你啱先都講係從呢首歌開始會有觸摸到一啲即係唱歌嘅技巧，或者係你點樣可以喺歌裏面講故事。仲有冇啲類似咁樣嘅作品，你係即係都係印象比較深刻，有少少開竅，我可唔可以咁講咧？我諗自從真係肺積水大病休息咗2年，出翻嚟出你好嗎？你好嗎？叫做少少有諗法啦。咁跟住開始見到好多人情冷暖，即係頭幾年順風順水，咁你得咗2年啦，咁你知道即係娛樂圈係好快就會忘記一個人嘅。咁去到你好嗎我出翻嚟，以前曾經同你好 friend 同你會傾偈嘅人，見到你而家會淨可能 say 個 hi，say 個 bye，咁跟住有好多本來你以為你可以去嘅節目，佢而家覺得你唔紅喎，冇咁樣嘅吸引力，咁又唔會叫你去喎，咁我就先至開始個人醒，先開始覺得原來頭嗰幾年有嘅嘢唔係必然嘅喎，即係咁好老實，你20歲仔無啦啦有一大紮人中意你，即係又當時候即係亦都唔怕講老實，嗰陣時亦都揾到錢啦，即係嗰陣時嗰個年齡嘅錢係好大㗎啦嘛，哇我又揾到錢我自己，咁梗係囂㗎啦，咁梗係即係唔使理咁多嘢㗎啦，即係覺得行出嚟就係㗎啦，即係行出嚟有一大紮 fans 一齊唱，唔驚去咩地方，咁嗰陣時把聲又冇事啦，即係做乜都得，又唱咩都得，跟住啲 fans 又喺度一齊嗌，咁你知道啲商場又好中意請你去，就係為咗 noise，即係好多人去睇，好多人啊，好大聲啊，咁嗰陣時有好多商場 show，咁就係嗰班 fans 就陪咗一齊去，咁嗰陣時冇諗呢班人點解會支持我咧？即係淨係覺得唔係淨係諗啊，係冇諗啊，完全即係呢班人仲會跟住啦，會跟住啦，咁去到你好嗎啦，
先至開始發現，咦，冇晒喎，啲人唔見晒喎，咁先至開始叫做明白，哦，原來歌手同埋 fans 中間係需要有一啲尊重，即係開頭真係唔知道究竟點解佢哋會支持我，亦都冇 appreciate 呢樣嘢嘅。咁係你阿媽之後啦，我阿媽開始就開始會多謝或者覺得辛苦佢哋啊，即係山長水遠，可能去邊度唱歌，佢哋會嚟聽啊，要投票，咁佢哋通宵投票或者點樣咁，咁開始先至會感激佢哋。咁我又係一個唔係好講嘢嘅人啦，即係我亦都而家都係嘅，我對住佢哋我都唔會係哇俾心心啊，即係好挫啊，即係佢哋完全知道嘅，即係我係好直接講嘢，好直接嘅。咁我係甚至乎譬如佢哋有啲唔好嘅觀念，我係會直接出聲話你唔啱嘅。即係我覺得作為一個偶像，作為一個歌手，咁我有責任去帶一啲正面啲嘅嘢俾佢哋。咁而家就叫做多咗同佢哋講嘢咯，即係多咗想同佢哋講嘢，即係因為以前唔想嘅，即係以前我係嗌人嗌到癲咗嘅，即係收工影完相就走啦，走真係好多人，即係以前係咁樣諗嘅，咁而家就都係嘅，都嗌嘅，咁但係又會感謝，即係會感激佢哋，即係譬如 tour 每一場都嚟睇，咁就算佢哋知道我下一隻歌唱咩歌，佢哋都會嚟睇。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好難得。咁都有 fans 講嘅，即係譬如而家我有好多事情發生啦，即係我身體有好多事情發生啦，屋企人有好多事情發生啦。咁跟住之前情緒亦都唔好啦，咁所以我好收埋自己，我亦都冇打開過任何社交平台，即係純粹可能真係被逼營業嘅時候就可能 po 下相啊，咁我就刪咗佢啦。咁我就唔會睇，唔會覆。因為我好驚見到一啲宣文講嘅嘢會影響我自己情緒。咁就變相就少咗同佢哋溝通，即係相當於你可能想避開一啲人，但係同時都令到關心你嘅人少咗你嘅動態。唔係因為懶，唔係因為唔想同佢哋講嘢，係因為我自己都控制唔到我自己嘅情緒。當時候，又我亦都有好多大家見唔到嘅煩惱啦。譬如我都講咗我媽咪，即係隻眼嘅問題，即係身體嘅問題。我爸爸心臟又唔好，媽咪隻眼亦都近乎睇唔到嘢啦。咁下一步會係點樣咧？咁跟住我兩隻狗仔又相對離開我啦。咁所有嘢都係我自己面對。咁我又唔係一個好習慣同人哋講嘅人。咁好多嘢我自己都會靠自己嘅方法，即係可能打機啊，可能係瞓覺啊，可能係食嘢啊，去以為解決到咯。咁點知就屈出個病來啦，即係抑鬱啊，癲癇啊，咁就開始出嚟啦。唯有就係即係做好音樂會
做好新歌，做好要做嘅嘢去報答佢哋，係即係有少少有咁樣嘅諗法咯。係即係好深刻嘅，即係有一次係有個 fans 話佢話而家唔係好敢講俾人哋聽佢中意洪卓立，因為驚俾人笑。咁嗰下我覺得 make sense 嘅，即係我覺得合理嘅。我覺得我冇唔開心嘅，即係因為始終我比我同齡嘅人，我同年嘅人出道嘅人，即係譬如柏豪啊、Jason 啊佢哋，其實數數埋埋，我差唔多冇咗，比佢哋少咗4-5年嘅時間出現喺熒幕，出現喺大家嘅眼前。咁又有好多病痛，咁食藥又有副作用，又令到我即係肥腫難分咁樣啦。咁聲帶又冇咗啦。咁又好難去說服人哋，喂，你睇下呢個幾靚仔，唱歌好好聽㗎，兩樣都冇。咁你點樣去做一個歌手咧？咁但唔係我傾，提翻你先，你後生過佢哋幾歲喎？其實你嗰幾歲其實係你嘅年紀可以後生過佢哋，然之後可以追得上。但係聽歌嘅人唔會咁樣諗㗎，即係聽歌嘅人只會特別係而家，可能甚至乎有啲人係唔係聽歌嘅，係聽人嘅。即係我中意嗰個人，我就永遠聽嗰個人嘅歌㗎啦。哦，即係粉絲向為先咯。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合理嘅。係我冇唔開心嘅。OK，我純粹真係覺得，真係要追翻啲時間。我唔知自己追唔追到，或者我唔知自己可以點樣去補救呢件事。即係佢付出咗好多嘢喺我度。咁我點可以補救到呢件事咧？即係唯有就係做好我做嘅嘢。你自己信唔信否極泰來嘅？即係到谷底嘅時候，肯定會再上翻。你自己信唔信嘅呢一刻？如果以我而家嘅條件，我唔會去諗呢樣嘢。我反而會諗我點樣可以做好佢。好，即係我覺得。將來嘅冇人知㗎，可能我突然之間又再開竅，無啦變到男高音咁樣，都唔出奇嘅。即係唔知嘅，呢個世界好奇怪，即係你醫生叫你唞半年，咁唱歌老師又叫你日日練習，咁但係又相衝嘅嘢，咁但係又無啦令到我有翻把聲，咁個世界好難講。即係啱先都有講到你失聲嗰半年嘅時間，有半年嘅時間，跟住係你嘅唱歌老師同你講要多啲嗌，每日都要嗌。係啦，每日都要練習，佢主張每日都要練習。係醫生就每日都主張我休息，係唔好講嘢，唔好唱歌。咁中醫西醫針灸中藥乜都試過晒，都唔 work。咁係唯獨就係遇到呢個老師。叫我不停咁嗌，叫我即係當然有方法啦，即係有方法地嗌，咁嗌下又嗌翻把聲翻嚟。有似健身啊，即係鍛煉嗰塊肌肉咁嘅感覺。係啦，聽落去有啲似有少少咁樣嘅 concept 咯。OK，咁其實都啱啱好。我聽你講呢段啦，我會覺得。其實你都係提醒翻自己，即係因為以前有好多中意你嘅歌迷，到依家可能佢哋都仲係中意你。咁但係問題係，你自己都會提醒翻自己，即係可能你多啲同佢哋交流啊，或者係可能要以更好嘅作品或者更好嘅演出狀態去回饋翻俾佢哋咁多年嚟嘅支持。咁你首新歌一次一次提自己，我唔知道會唔會都有呢部分嘅嘢想傳達，就係提醒翻自己要感謝嗰啲中意你嘅人啊，支持你嘅人啊，同埋提醒翻自己，可能真係要再努力啲去回饋翻佢哋。一次一次提自己，其實好有趣嘅。歌詞入邊嘅你，其實就係以前嘅自己；歌詞嘅我，其實就係而家嘅我。即係有某程度上係少少對話，即係同以前嘅自己對話，即係希望佢唔好放棄啊。希望佢堅持啊！即係追夢呢件事係
任何年紀、任何時間都適合嘅，任何條件都適合嘅，只要你有心。咁所以，我覺得除咗提醒我自己之外，都係提醒大家，即係唔好因為少少嘅挫折就放棄自己本身嘅想做嘅嘢咯。咁今次同呢個製作班底合作啦，即係作曲嘅係張繼聰啦，聰，跟住填詞啱先講到啦，陳耀森。咁你自己錄呢首歌、做呢首歌嘅過程當中，有冇發生啲乜嘢嘅事啊？或者你會同佢哋討論下啦？同聰哥溝通就比較少，同我哋叫佢心仔，同心仔就比較多，因為其實心仔係表面上好似第一次幫我填詞，咁但係其實佢幫我填過4隻歌噶啦，不過有3隻歌冇出到，拍埋 MV 添，好耐之前噶啦，好耐之前，但係因為當時候覺得唔錄完之後，唱完之後拍埋 MV， 到最尾出嗰一刻覺得唔啱數，公司決定嘅，咁就冇咗，收起咗。咁有關電競嘅，我仲好記得。電競主題咁得意，係啊，好打機相關嘅，打機㗎，有關打機係好聽㗎，即係我覺得好聽嘅。咁但係佢哋就覺得唔想我行細個嘅路線，可能係我都唔知，即係當時我唔記得咗原因。總之，你諗下 MV 都拍完啦，咁一定唔係唔好聽，使咗錢㗎咯喎，係啦。如果你覺得唔好聽嘅，你就唔會拍 MV 啦。係覺得好聽，拍埋 MV 啦。咁但係到最尾冇出到。咁嗰3隻歌都係佢填嘅，咁我冇咗啦。咁然之後，有一隻歌又係佢搵佢填，但係公司又唔中意，咁又冇咗個緣分啦。咁好搞笑地，佢有一晚飲醉酒打電話俾我，佢就話俾我聽，原來佢係我 fans 嚟嘅。咁要飲醉酒先講嘅咩？呢啲平時唔講。佢就話其實佢好唔開心。OK，即係因為即係之前即係以為可以有機會同我合作。咁係有合作到嘅，有坐低即係有食嗰餐飯，傾下偈。咁但係冇出到。咁就唔叫做有合作啦。咁係真係今次就真真正正而家就真係講得有合作到啦。咁同佢溝通係可以溝通好多嘅。即係究竟我想講乜嘢啊？或者有啲乜嘢我想帶出嚟俾大家啊？咁佢就諗咗呢個一次一次提自己嘅少少題材出嚟咯。係啊，咁錄音反而就棘啦。錄音反而唔知點解啊！想錄音嘅時候就腸胃炎啦，跟住去完腸胃炎就要飛美加啦，跟住飛完美加翻嚟又做公司演唱會啦。咁所以其實係本來係好早錄噶啦，咁但係一路好多原因就去到要出啦，就嚟出啦，跟住好趕咁樣喺濃縮喺幾日內錄好嗰隻歌。咁但係有一樣嘢係好嘅就係時間短，有時候又逼到某一啲嘢出嚟嘅。即係本來而家呢個訪問出街，大家應該會聽到啦，已經聽到啦。本來嗰個吉他或者後面嗰個音樂其實冇咁行噶，即係冇咁 rock 噶。即係而家我諗都可以稱呼為 pop rock 啦呢隻歌。咁係因為 Geddy 老師令到我把聲厚咗，係食得到個音樂，而監製廖志華、子通就不斷覺得，咦可以再加喎，個音樂底可以再偏勁啲喎，可以再偏勁啲喎，咦佢食到喎，即係騎得住啊，我哋要騎得住個音樂。
企得住喎，咁跟住就一路變到而家咁行，咁就呢個又估唔到咯，即係都開心啊，咁樣都即係以前佢哋有講嘅，即係錄晒啦，跟住出嚟就講，佢話其實一路有加嘢，因為佢中間佢唔想影響我，佢冇講到俾我聽，但係佢哋一路有加到上去，咁然之後電吉他、縫電吉他、打鼓、吉他好多嘢，佢哋加咗上去之後，就話俾我聽。佢話其實而家嘅我呢把聲遇到呢隻歌係一個好啱嘅時候。佢話如果我失聲之前遇到呢隻歌，就會變咗一個細路仔唱大人嘅嘢。咁而家我唱呢隻歌，歌詞好啦，講緊我而家講嘅嘢啦，講緊我而家嘅處境啦，亦都啱數啦，即係唱呢隻歌嘅 melody 同埋個音樂底都啱數咯，咁所以有得有失咯，係啊。所以啱先我聽你咁講嘅時候，我都諗起之前有一個採訪一個前輩啊，佢同我講過，即係人嘅經歷、人嘅歷練，其實係最好嘅 buff，即係打機嘅時候咪有 buff 嘅咩？咁我哋都會攞個 buff去增強自己啊嘛。但係其實最後你會發現，人嘅經歷佢本身就係一個最好嘅 buff，佢落到喺你身上，同埋佢會為你所用咯。所以我就啱先聽阿 Ken 你講翻呢隻歌出嚟嘅經歷，我的而且確覺得佢係真係因為可能經歷咗一啲嘢啊，你對你嘅聲音嘅改變啊、唱法上嘅改變啊，令到你 fit 咗呢首歌，同埋呢首歌係有個咁樣嘅故仔出嚟咯。係啦，咁即係大家呢首歌出節目嘅時候，肯定都已經上咗架噶啦。咁大家一定去聽洪卓立嘅新歌《一次一次提自己》。好 OK， 咁我哋再傾翻就係6月12號嘅廣州中山紀念堂嘅呢次探索者嘅音樂會啦。啱先都有講到嘅，其實上一次我睇你嘅 live 係喺講緊2-3年前，可能係2-3年前就都喺廣州，但係嗰個時候阿 Ken 可能係面臨緊啱啱復出唱翻歌，然之後可能對自己即係唱歌方面可能唔係咁有自信心嘅嗰個階段。咁但係過咗幾年啦，到依家今次再次翻嚟廣州去做呢個音樂會，你都講過啦，希望今次係將所有即係你自己呢幾年沉澱翻嘅嘢再回饋翻俾大家。咁除此之外，呢個音樂會對你嚟講有咩意義咧？同探索者呢件事係真係有關嘅，即係真係首先每一日嘅狀態都唔同啦。咁我係一個練歌，我唔係應該咁講，我係從來都唔會唱自己歌嘅人嚟嘅，除咗做嘢。哦，真係㗎！即係譬如去唱 K，一嚟我都好少去唱 K 啦，即係日唱夜唱我都已經唔會再去唱 K 嘅啦，除非有朋友生日啊或者點樣。咁去唱 K 我亦都唔會唱自己歌。咁人哋點俾你，你都唔唱？唔唱㗎。你會點？咪播咯。會唔會尷尬？其實人哋唔尷尬㗎，你咪播咯。睇下邊個尷尬啫喎。即係亦都有一樣嘢變咗，就係以前鵪鶉嘅我，而家都天不怕地不怕，即係都唔係好驚。即係都冇乜嘢係會令到我，除咗唱歌啦，除咗即係唱得好唔好呢件事之外，都好少嘢會令到我會好緊張。大個嘅好處咯，呢個係我覺得係大個嘅好處。細個就驚呢樣驚嗰樣，驚人笑啊！依家冇乜所謂啦，依家除咗唱歌，因為你嘅專業嚟㗎嘛，呢個係。同埋確實大家講嘅嘢都係事實。我諗係因為個人大咗，我都夠膽講用成熟咗呢個字眼，即係成熟咗、睇化咗。咁人哋講你喂，你唔紅喎，你肥腫難分喎，喂，你過氣喎，確實係事實啦。咁我唔會否認嘅喎。咁個問題就係你點樣可以令到呢啲事情改變？即係你點樣去執行？即係點樣你去做翻你以前可以做到嘅嘢？即係呢個先係重點。咁所以冇乜嘢去係對我嚟講有攻擊性
嘅留言而家已經少咗好多。嗯，你話係咪真係完全冇感覺咧？咁當然唔係啦，即係嗰啲好多歌手都話冇感覺㗎啦，其實點，其實唔會冇一個人有咁，唔會有一個人冇感覺。冇人會中意俾人鬧㗎嘛，其實即係你只不過係又係呢啲算啦，唔睇啦。你最多係咁樣嘅啫，即係你唔會一個人冇感覺嘅。即係你俾一個人即係一個人俾1萬個人鬧，你都係唔會慣嘅。所以我而家會睇嘅，但係我會選擇性去睇一啲，我會分類咯。究竟佢係惡意嘅批評啊，定係有建設性嘅？即係譬如音樂會，喂，你講嘢講太多喎，咁原來佢唔明嘅，即係唔明我用意嘅，咁 OK 唔緊要，我改咗佢。即係我而家會分類，將一啲留言選擇性咁去睇咯。但係今次探索者，我覺得對於即係我自己嘅期待就係當然啦，好多期待 run down 啦，即係究竟有冇啲我當年追女仔嘅時候聽過嘅歌會出現啦。咁但係啱先聽阿 Ken 咁講，好似會少啲喎，舊歌會唔會少啲啊？如果有睇佛山站嘅朋友就知道，我有聽佢哋講嘢嘅。明白，明你意思。我有聽佢哋講嘢嘅，咁但係因為時間有限啦，咁跟住都有啲限制啦，咁盡量將一啲歌可能唱半隻變一個 medley，去唱俾大家聽。咁唱唔唱得中嗰啲歌，其實對我嚟講都係盲盒嚟嘅。即係每一站即係等於每一站嘅附送嘅禮物都係盲盒嚟嘅。咁究竟呢一站係咩咧？其實我都唔知。咁到而家呢一刻都唔知，我都唔知。OK，我都冇睇過。咁就留俾大家開咯。好啦，所以大家即係如果想知道阿 Ken 帶嚟廣州嘅呢個盲盒究竟係點樣嘅話，記得6月12號要買飛入場支持啦。咁你現場就會知道，即係阿 Ken 會唔會唱到我自己心目中都好期待聽嘅嗰啲歌啦。有冇一隻講下？好偏喎，唔知我甚至乎你仲記唔記得你自己有呢首歌啊？我成日唔記得隻歌嘅。男孩遇見野玫瑰，你知唔知呢首歌？仲記唔記得？男孩看見野玫瑰。係。唔記得 run down 有冇啦，真係。仲記得我有交到嘅，我記得我有交到呢隻歌嘅，但係我唔記得咗未，因為 run down 仲未砌。OK。我差唔多我應該係呢幾日我呢幾日先至彩排。咁彩排完先至仲要再砌，究竟邊隻歌擺邊啊？邊個擺邊啊？咁你嚟睇啦。OK。咁正好又嚟到呢個環節啦，我講啲我自己心目中我好中意嘅洪卓立作品，睇下 Ken 會有咩反應。我好中意呢首歌，而且我覺得好適合依家呢個年代嘅，叫做《我的獨立時代》，好早期嘅啦，高嗰隻碟裏邊嘅一首歌。嗰首歌嘅歌詞寫得非常之好，同埋我覺得你唱得好好。其實我到依家再聽翻，我都覺得嗰首歌好正。我佛山站唱咗，跟住廣州站會唔會唱？唔知啊，所以就期待啦，係咪先？即係盲盒嚟噶，我自己都唔知啊。OK，咁彌足珍貴呢首你自己都好中意嘅作品，就肯定會出現啦。呢首歌你到依家再唔知噶，唔一定噶。你唔好以為啊，彌敦道我隨時唔唱噶。喂，正喎！如果唔唱嘅話，可能會上熱搜。洪卓立不唱彌敦道咁樣上熱搜。有啊，上一站有人投訴，話我點解唔唱彌敦道啊？跟住我就知道嗰人一定係遲到啊，因為彌敦道係第一隻歌，係冇錯。咁我想講都搞笑喎，我好想講點解我會將彌敦道擺喺第一隻歌，因為有好多朋友都即係都托賴彌敦道，亦都帶俾我好多，即係好多朋友認識啦，咁但係大家亦都忘記咗呢隻歌其實已經係10幾年前嘅作品，咁中間小弟都出咗一啲我自己覺得幾好聽嘅歌，咁但係大家就比較少 focus，
或者大家譬如做宣傳也好，都仲係攞住彌敦道去做宣傳。咁變相大家嗰個焦點就放咗，永遠都係放喺彌敦道。咁甚至乎有啲朋友係仲停留喺，連埋我嘅身形啊，都停留喺彌敦道嗰個身形。即係佢見到我，點解你突然之間肥咗咁多？哇！我肥咗好耐噶咯，即係我肥咗好多年噶咯。唔係，我上次見你仲係好瘦，即係好瘦啱啱，好靚仔嘅咁。佢幾年前撞到你啊？點解我會擺喺第一隻歌？就係我就希望大家聽完彌敦道之後，專心聽其他嘅歌。冇錯。咁跟住落嚟，洪卓立推薦下你嘅自己中意嘅作品啦，近啲嘅呢10年啦，10年以內。近呢10年獻醜咯，獻醜其實我幾中意。獻醜我覺得 melody 叫好聽。咁跟住，等我諗翻先。呢10年，因為我已經撈亂晒10年嘅歌。即係講緊2016年之後。其實即係唔係真係，我唔係想宣傳，但係新歌我真係中意。新歌，因為新歌係 pop rock，其實我係好耐冇唱過嘅。當時候係大家所謂想試新嘢，咁就夾硬揾咗隻 pop rock 嚟唱。我夠膽形容係一劈屎嘅，因為嗰陣時把聲又細個啦，清瀝啦，你所謂嘅清瀝啦，咁又 rock 唔到啦，又唔厚啦，又即係唔啱數啦，成件事其實就唔啱。咁但係新歌係我都夠膽講係即係唱得起啦，即係入邊有句歌詞叫輸得起。我都咁講，我而家係唱得起呢隻歌咯，即係夠膽唱俾大家聽咯。OK， 我證明係因為我聽過啦，已經係咪聽咗啦？係聽咗，提前聽咗，但係即係的而且確會有啱先阿 Ken 所講嘅呢種感覺，就係好好啊！我覺得即係呢首歌對於你嚟講係一件好好嘅事，因為喺你身上又聽咗，因為大家提起洪卓立又會講起彌敦道啊等等嘅咁多作品，當然佢好經典好好啦，但係都希望即係譬如話歌手本人自己想發掘自己新嘅一面啊，探索自己身上呢啲更多特質嘅時候，係希望大家可以多啲留意同埋多啲去欣賞。我覺得呢件事係只有大家學識去欣賞一個人身上唔同嘅一面，咁可能都會幫到佢咯。即係可能都會俾到你信心，下一次可能我會再努力啲去探索啲自己新嘅一面咯。係，所以希望大家支持呢首新歌，亦都支持阿 Ken 跟住落嚟呢個音樂會啦，6月12號。OK， 咁我哋差唔多啦，一人之境播客就嚟到呢度，多謝大家 ，Thank you。